喲，識之人又嚟啦！我哋今日食乜嘢？嗱，今日咧就嚟到大圍呢一度啦。咁啊，有個觀眾介紹就話：喂，嚟大圍一定要食佢呢度嘅肉餅飯同埋呢個椒鹽豬扒飯。咁啊，門面睇落去咧就有啲舊式嘅茶記，但係一開門咧入邊係超多人嘅。咁基本上咧嚟到食咧都係食兩樣嘢，一係咧就食個肉餅飯，一係咧就食個椒鹽豬扒飯。咁我就嗌咗呢兩個呢間茶記裏面嘅最犀利嘅名物就係呢兩個飯啦。咁我頭先我諗咗陣啦，佢有得炒底，但係炒底加12蚊，咁啊，所以就冇嗌炒底啊嘛。佢普通就一個嘅飯，咁啊嚟咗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去試下啦。Go！嗱，我睇到啦，佢嘅肉餅咧係非常之大塊肉餅啊，而且睇落去咧頗為厚下啦，就唔係出邊嗰啲咧嘅紙肉餅咁樣嘅。咁啊，下邊搭咗一條油菜啦，仲有一個豉油撈飯咁樣嘅。試下佢啲飯先，豉油撈飯我好中意食，甜甜地嘅連豉油都係撈飯正，但係加翻啲油好啲嘅。我以前僆仔嗰陣咧，豉油撈飯咧加咗些少油落去咧，會更加惹味嘅。不過當然啦，個代價大啲啦，就好味，但係膽固醇嗰啲就高些少。最出名肉餅，係咪？嗱，呢啲倒落去咧，feel到佢咧，佢呢個煎到咧係應該脆卜卜咁樣嘅質地嘅。佢外邊咧係煎到薄脆咁樣樣，而入邊佢啲肉咧，個肉餅嘅質地咧係非常之彈口。可以食到咧，佢煎肉餅咧個質地係有啲肉粒一粒粒咁樣咧，係帶些少筋咁樣嘅。但係嗰啲筋咧食落去咧係增加咗佢嘅口感，就唔會話佢啲筋咧好似食牛排咁啲筋係扯唔開，唔係嘅，一咬就鬆開。哇，好好食啊！呢個肉餅，佢啲豬肉咧有啲油滲咗出嚟咧，所以令到增加咗佢個肉餅嘅風味，更加好味。我食到入邊有陳皮嘅味喎，佢唔係好犀利，佢帶少少嘅陳皮味，但係呢個陳皮嘅味咧係非常之好，因為我覺得咧有啲肉餅裏邊咧加些少陳皮咧係可以增加肉餅嘅風味啊，係更加好嘅。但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食陳皮，不過唔緊要，因為佢嘅陳皮個味咧就唔係話吸發得好犀利，即係略略咁提升咗佢嘅味道。所以就算唔中意食陳皮嘅人咧，都完全係冇問題嘅。喂，不過食下咧，發覺佢嘅豉油就唔係好夠啊。如果中意豉油撈飯嘅話咧，我建議你叫佢加多些少豉油俾你。一咬開佢咧，我食得到咧一絲絲嘅纖維咧喺度扯開嘅。佢呢啲肉餅咧，個肉咧唔係用機打出嚟，如果用到啲碎肉機打出嚟咧，就冇晒啲纖維。咁就變咗純好似肉泥咁樣。哇，好中意食呢肉餅。嗱，而另外呢度除咗飯之外，另外一個名物咧就係佢呢個菜脯啦。咁個菜脯咧就已經成間擺出嚟就任你加嘅。咁佢一個菜脯咧就辣㗎，咁我就加啲咁多試一試呢個菜脯。哇，佢辣係直衝喉嚨，即刻頭痕啊！哇，佢辣得好犀利，但係冇咗咯喎。嗰陣辣係嚟得快去得快咯，3-4秒左右係辣到喉嚨個頭痕完之後咧就冇一件事咯喎。喂，呢個好刺激得嚟，好惹味喎。佢啲菜脯亦都係非常之爽脆。我買翻去攞嚟送粥啊，送下呢樣送下嗰樣啊。呢個菜脯值得試喎，正賣喎，一啱散賣嘅。呢個肉餅咧，你咬落去咧，你係食得到咧，入邊有啲肉汁咧係滲出嚟嘅。你睇到入邊咧係好濕潤、好 juicy 嘅，好有彈性。另外一個飯嘅名物啊，就係椒鹽豬扒飯啊，亦都係非常之多人嗌嘅。試下佢嘅飯先，我食到酒香味喎，少少酸酸地，辣就食唔到啲乜。但係豬扒先，好滑好嫩，中間亦都係有啲纖維帶住，但係啲纖維一咬咧就會開，唔係落鬆肉粉落到軟晒啊，死蛇爛鱔咁嘅豬肉。呢個豬扒佢哋攞嚟醃過係非常之入味。哇！佢呢個椒鹽豬扒嘅側邊位咧帶些少肥咧，食落去變咗好滑啊！哇，兩個都咁好食啊！呢兩個。平時我哋食椒鹽豬扒咧，佢啲椒鹽豬扒咧基本上好似拎去炸咗咁樣硬骨骨咁樣噶嘛。佢呢個完全唔係硬骨骨，睇到咧係勁柔軟，非常之柔軟。佢外邊一層好薄嘅粉，但係嗰陣粉基本上係薄到食唔出咁滯咯。滑嫩肉味濃，中間仲有纖維，好咬口。椒鹽豬扒同埋有肉餅，兩個都咁好食。頭先我就諗到啲飯咧食唔晒，但係之後咧加咗菜脯之後咧，我成碟飯俾我清晒。咁你可想而知咧，呢一個嘅菜脯咧係真係非試不可。就算連嗰個咧咁唔好食辣嘅人咧，食完之後咧都覺得非常之正。我覺得試完之後咧，就成日要買酒。嗰個菜脯咧，如果你另外一啱買酒咧，就63蚊一啱嘅啫。好啦，又到 closing 嘅時候啦，咁啱啱就成咗間金城茶餐廳啦。咁佢兩樣最出名嘅就係分別係個煎嘅肉餅飯啦，同埋佢嘅椒鹽豬扒飯啦。咁佢分別係呢兩個名物都係非常之好食。茶記其實心目中好食嘅遇過，但係我可以大膽地講一句，佢呢兩碟飯嘅質素絕對係唔止係茶記嘅質素，即係就算你話酒樓嘅質素都絕對係冇問題。好啦，今日識食之人介紹呢間嘅金城茶餐廳嘅椒鹽豬扒飯同埋呢個肉餅喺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